嗱，而家就影下我哋嘅廚房裝修過程。咁呢，本來廚房同個廳中間呢係有兩埲牆嘅。咁呢，我哋就唔係咁中意，就想整個開放式嘅廚房啦。咁所以而家呢，就見到呢，我哋拆晒廚房嗰啲牆噶啦。咁呢，而家暫時揾啲木頂住先。同埋依個係咩嚟嘅呢？依個呢，就係呢，我哋要起一個臨時嘅牆，就頂住個天花板。因為呢，嗰部廚房嗰埲牆係主力牆嚟嘅。咁今日呢，就想做啲咩呢？就我哋發覺個地下拆完個牆之後，見到有啲鐵喺地下度突出嚟喎。依碌咁依碌嘢呢，係本來咧係個主力牆入邊嘅其中一個鐵。咁呢，就我哋呢，就要揾嘢鋸咗佢。呢度有另一個鐵喺度。咁呢，我哋呢，就要揾呢個咁嘅鑽嚟到鋸咗啲鐵先可以做我哋要做嘅嘢啦。今日咁呢，第二日呢度呢，就要會整嗰啲一個嘅支撐嘅梁喺度嘅。咁係咁多。嗱，間屋而家好亂啊，好多嘢喺度整緊。